法式葡萄雞係非常經典嘅法式家常菜，葡萄同埋奶油嘅完美結合，奶香濃郁，果香清甜，令人一口淪陷。首先，我哋先將雞腿肉清洗乾淨，然後用廚房紙吸乾水分，再用海鹽、黑胡椒、紅椒粉簡單醃製。然後處理其他食材，大蒜切蓉，洋蔥切粒備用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先煮好通心粉，往鍋入面加適量嘅海鹽，將通心粉煮大約8分鐘後留起備用。往鍋入面加橄欖油，將雞肉煎到兩邊焦香，夾起備用。唔使洗鑊，加牛油，將蒜蓉同埋洋蔥爆香，然後加忌廉煮開，用海鹽、黑胡椒同埋意大利香醋為醬汁調味。雞肉同埋通心粉重新回鍋，令通心粉充分吸收醬汁，加入青提燉煮1分鐘。青提一定要最後落鍋，先可以保留住果肉爆汁嘅口感。最後關火，灑上適量嘅番西碎就可以上碟啦。希望你都會中意今日呢一道非常下嘅通心粉料理。